當我傳接之後咧，抌之後咧就會好快就會傳俾接應嗰個人噶啦。希望打呢一下反方向嘅。Hong Kong chasing the French side now, nice. 好啊！依家我哋做一個咧叫 backdoor 啊後門嘅進攻模式，3個人練習嚟嘅。咁首先咧，持球者咧向緊前啦，咁但係咧佢將會打突擊嘅，希望咧係轉方向嘅。咁所以咧佢向前走之後咧，佢拉過嚟準備走嗰個位置咧，再出去傳球，跟住就做翻 dummy half 噶啦。就話呢一剎那最重要嘅接應，好短暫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咧會練習一個6打6嘅 backdoor 進攻。咁啊，希望咧喺 touch 嗰剎那咧打翻個反方向，希望咧可以製造一個人多打人少嘅機會。OK， 我哋叫 backdoor 啊，好，可以開始進攻。嚟，防守要上 ，touch back 7 up。OK， 入球。